今日呢，又再同大家去食一個素食嘅自助餐，當然價位上呢都係相當抵食嘅，而且同一個鋪位基本上已經係第3個名做呢個素食自助餐啦。由最早期嘅酒肉朋友，跟住轉咗做我行我素，好短時間裏面呢，就轉咗做而家呢一手嘅素來素往啦。全部呢都係食字嘅。咁呢一間呢，呢一個名未食過嘅，今日嚟試下，又睇下同我之前食嘅有乜分別。咁首先同大家講下呢間鋪嘅位置先。咁佢身處呢，就喺呢個大角咀。如果你搭港鐵嚟嘅話呢，就可以喺奧運站 B 出口，跟住呢，沿住呢個 B 出口連接嘅天橋行過對面嘅匯豐中心，跟住沿左手邊匯豐中心3座嘅方向行過去，落呢條扶手電梯。落咗扶手電梯之後呢，一出街對面呢，就係呢個素來素往啦。位置上呢，其實都相當方便嘅。咁我呢，其實就搭巴士過嚟嘅，喺銘基書院嘅呢個站落車。落咗車之後向前行，過咗呢個天橋底嘅馬路，一直向前行，行到去呢個位置，沿住呢條巷行入去呢，就係噶啦。咁餐廳嘅門面呢，就係咁樣，幾有格調，有少少 cafe 嘅感覺。門面上呢，同我上次嚟呢，基本上係差不多，除咗個名唔同咗之外。咁先同大家講下個價位先。咁呢度呢，就分咗3個唔同嘅時段，由最平嘅68蚊去到最貴嘅158蚊不等。最平嘅呢，就下午茶，平日68蚊，6日假期78蚊，不限時，由2點半可以食到5點。跟住午市呢，1至5 75蚊，6日假期90蚊，咁就限時75分鐘。跟住晚市呢，平日128蚊，6日假期158蚊。另外晚市呢，仲有個5人同行1人免費嘅優惠，即係話如果你平日1至5嚟嘅話呢，5位收4位價錢，平均拉勻一位呢100蚊左緊嘅啫。另外喺唔同嘅網站呢，佢都有啲 coupon 賣嘅。跟住長者呢，5晚市都可以全單9折，但係5送1優惠呢，同長者嘅優惠就唔可以重用嘅，自選一款嘅優惠。咁價格上呢，都幾抵嘅。咁我呢，就係星期日嘅下午茶時段幫襯嘅。咁佢2點半開始，我嚟到嗰下呢，大概都3點零鐘噶啦。基本上呢，都滿座，我哋呢，係最後2個入座啊。我入座之後呢，跟住嚟嘅人呢，都冇位啊，要等有人走先有位。咁就78蚊全包價，冇加1。咁餐廳嘅環境呢，就咁樣，啲台呢，都幾密質質噶，基本上左右兩邊呢，都坐滿人，大家睇下。而裏面嘅格局呢，同我上次嚟基本上大致相若，除咗個名之外呢，分別真係唔大嘅。擺食物嘅位置、裝修大致都係一樣。咁就先俾錢入座，再自取食物。好，同大家睇下出邊有啲咩食物嘅選擇啊！食物嘅選擇呢，未去到話超多，但係都幾豐富嘅。熱盤呢，就有10款8款，好似有呢個咕嚕麵筋，即係呢個類似生炒骨啦、酸齋、西蘭花、椰菜花、菜心、南乳粗齋。另外就仲有呢個蒸嘅蘿蔔糕、煮嘅蘿蔔、素嘅肉餅，仲有呢個炒豆、瑤柱蒸水蛋、榨菜蒸豆腐、豆卜炆冬瓜，仲有粟米蒸腸粉，跟住有個炒飯、炒烏冬、滷肉飯、紅米飯，一個白粥同一個素肉瘦肉粥。湯呢，就呢款菜乾、蘿蔔粟米湯。另外仲有啲炸物，好似係炸番薯、炸蓮藕、炸豆腐，仲有披薩。另外呢，就有啲冷盤，好似呢個素嘅口水雞。呢款呢，特別啊，竟然有鳳爪食，真係成隻鳳爪樣嘅，不過係素嘅鳳爪。再跟住呢，仲有皮蛋豆腐、涼拌四川薯粉、辣辣地嘅薯粉、刀拍青瓜、涼拌粉絲、木耳，幾款嘅沙律菜，粟米粒粒、豆、青瓜、車厘茄、薯仔沙律。跟住呢，就仲有豆腐花、南瓜雪耳糖水，幾款嘅糕點。另外呢款類似啲涼粉、水晶涼粉配雜果。飲品方面呢，就有夏枯草、檸檬水、普洱茶。晚市嘅話呢，我見有個雪櫃有汽水嗰啲嘅，不過午市就冇啦。好啦，我都係每樣攞啲開餐。首先呢，就嚟湯先。呢個湯呢，
就係呢個菜乾、蘿蔔、粟米湯。個味呢，以素湯嚟講算係唔錯嘅，都算夠味，但係未去到話好濃嗰隻。材料呢都十足嘅，有啲豆，有菜乾，有紅蘿蔔，有粟米。初初飲呢唔錯嘅，不過凍咗之後呢就爭啲啦。再跟住呢就食碗粥，呢個粥呢相當唔錯喎，幾綿，有啲素嘅肉碎粒粒，幾好嘅。再跟住呢就嚟啲葉盤，瓜瓜菜菜呢新鮮翠綠嘅，菜心、椰菜花、西蘭花、涼瓜都唔錯，津白都幾好。跟住呢個素嘅生炒骨呢，就係啲硬身少少嘅豆腐扮肉嘅，口感上呢就唔係好似肉，但個味道呢唔錯，真係啲生炒骨嘅味道嚟嘅，少少脆口嘅口感。另外呢個酸齋呢，正常嘅酸齋味道啦，幾夠味嘅，咁就熱食嘅呢個，唔係平時嘅凍食。跟住就有呢個蒸蛋，呢個蒸蛋呢唔錯喎，幾滑幾好。另外呢個豆腐呢，就有少少榨菜喺面，加翻少少味，個豆腐都算滑嘅，可以啊。再嚟特別少少呢，就係呢個素嘅肉餅，口感上呢，真係有啲似肉餅嘅，不過有少少黏口，但係整體呢都有肉餅嘅感覺，唔錯嘅。呢個蘿蔔糕呢，蒸嘅蘿蔔糕，睇得到裏面呢係一嚿嚿嘅蘿蔔，唔係啲膏狀，算係真材實料，味道呢都唔錯，幾好。另外呢款煮嘅蘿蔔呢，亦都算幾好喎，細細粒，夠入味，夠腍，唔錯。再跟住呢，呢款齋南乳粗齋呢，都幾夠味，唔錯嘅。再嚟嚿粟米正露水平啦，特別少少就係呢個素嘅口水雞，賣相呢都似雞嘅，質感呢都算似雞，咁就配呢個口水汁，辣辣地咁樣，幾惹味，開胃醒神啊！另外呢款素嘅鳳爪呢，相對比較少見啲，真係成隻鳳爪嘅樣，唔話俾你聽呢，真係呃得到人啊！成隻鳳爪皮、指甲都有。咬落去嘅質感呢，當然就唔係真嘅鳳爪啦，但係輕輕都有少少鳳爪嘅感覺，亦都係啲口水汁辣辣地，唔錯嘅，相對特別少少。另外呢款粉絲呢，凍食開胃醒神，幾好啊！薯粉都係滑嘟嘟，少少辣，亦都相當惹味啊！炸物方面呢，炸豆腐就係咁嘅樣，正常水平，都算脆口嘅。個炸番薯呢，番薯味幾香，個番薯嘅質地呢唔錯，幾甜，炸得都算鬆脆。跟住個炸蓮藕呢，相當唔錯，脆口，夠腍，夠香，幾好。另外呢個披薩呢，係去到尾段呢，我先攞到啊，因為非常搶手，基本上一出呢，就快俾人攞晒。我係到差唔多走，大部分人都食夠嘅時候呢，我先攞到。咁就有啲粟米啊、番茄、青瓜，真係成個熱辣辣咁整出嚟嘅。個披薩嘅質感唔錯，夠味、脆口、熱辣辣，係偏甜少少，但係整體算幾好嘅。再跟住呢，就個炒飯，咁個炒飯呢，有啲素肉嘅粒粒啦，蟹柳當然係素噶啦，粟米粒粒、蛋等等，正路水平啦，呢個唔算好特別。另外呢個炒烏冬呢，咁有啲菜啦，都夠味嘅，可以啊。仲有呢個蒸嘅腸粉，咁就齋腸粉嚟嘅啫，質地就正常。肉鬆皮蛋豆腐呢，咁就一盒盒嘅豆腐啦，都幾滑，加少少皮蛋，少少肉鬆，唔錯嘅。另外呢，呢個梅菜肉碎粒粒，就少少似啲肉燥，攞嚟撈飯呢一流。如果你就咁食嘅話呢，就會鹹咗少少，真係要攞嚟撈飯先啱數啊！睇下幾靚仔。而呢個沙律呢，個薯仔沙律就一般。比較生啊，唔係好啱我口味。跟住呢啲菜呢，都算新鮮，粟米車厘茄呢啲呢，正常水平啦。飲品方面呢，個夏枯草唔錯嘅，唔過甜，都有夏枯草嘅味。普洱茶呢，就正常嘅普洱茶啦。跟住呢個檸檬水呢，其實就即係清水咁上下，只不過輕輕有少少嘅檸檬味。個南瓜雪耳糖水呢，唔錯嘅，有南瓜、雪耳、南北杏，甜度呢，輕輕少少甜咗啲啲。個質感都唔錯，可以嘅。另外呢啲糕點，3款唔同嘅糕點，好似呢款芒果味，整體都唔錯嘅，質地都可以，唔過甜，細細嚿咁樣，可以試多幾款啊。咁就凍食都算唔錯。最後呢，就食埋呢一兜，咁就黑白涼粉啊，配啲雜果都算唔錯。原本呢，我想試埋呢個豆腐花嘅。我眼見呢，佢都出過2-3桶細細桶，不過呢，可能個桶比較細啊，一出冇耐呢，好快就俾人攞晒啦。到最後我想食嗰時呢，我出去睇咗幾次，佢都冇再出，咁我就試唔到啦。佢個桶呢，真係唔係好大個，多幾個飲筆呢，好快就俾人畢晒啦。我哋2個人呢，
就坐咗一個真係2個人嘅位，相對有少少逼嘅。佢原本嘅碟呢，再加多少少嘢呢，已經擠滿啦。咁整體嚟講呢，6日假期下午茶時段78蚊一位，全包價，都算幾抵幾唔錯。食物選擇豐富，不限時，俾你任坐任食。熱盤、冷盤、炸物、甜品、飲品，樣樣都有啊。質素呢亦都算唔錯，係座位上就逼少少。位置上呢，雖然就唔喺最旺嘅區域，但係其實交通呢都算幾方便。港鐵站行過嚟都係幾分鐘嘅步程。最平日下午茶68蚊已經可以落樓啦。咁呢度食物嘅補充呢都密嘅，不過人呢亦都唔少，所以好多時呢，就算佢啱啱補充完，轉頭呢都有機會俾人攞晒。好似披薩、豆腐花呢，披薩就最後階段，啲人走到七七八八呢，我先食到。豆腐花呢，因為佢冇再出到，所以就食唔到啦。所以啊，如果大家有啲好想食嘅嘢呢，穩陣啲都係攞咗先，唔好諗住留翻臨尾先食，因為可能會冇噶。因為佢一般嘅熱盤呢，佢換出嚟嘅呢，未必係同一款，轉個頭呢，可能轉咗第二樣嘢噶啦。提多大家一樣嘢啊，咁呢度呢，就自助形式，臨走嗰下呢，記得將你台邊嘅嘢清翻去啲收集處。另外呢，佢不時都會有啲派飯嘅活動嘅，咁大家可以喺餐廳門口呢就望到噶啦。除此之外呢，佢亦都有啲外賣飯盒，咁就喺自助區裏面自選自己中意食嘅齋菜，擠落個飯盒度。有興趣嘅話呢，都可以試下嘅。整體都滿意嘅，都推介大家嚟試下。下次再同大家試食過其他嘢啦。拜拜。